嗱，今日過到嚟泰國咧，就試下呢個芝麻糊唐人街嘅芝麻糊啦。阿豉油婆都識講好多廣東話，好叻啊！我係廣東人嚟噶嘛。哦，唔怪之得啦。爸阿媽廣東人嚟㗎。俾晒呢啲哦，你，俾晒呢啲你。啊好啊好啊，嗱我買咗一碗試下。嚟啦！喺香港我自己都會整芝麻糊嘅，係啦。嗱，一陣間試下睇下好冇味先。嗱，而家咧就試一啖先，睇下會唔會好甜。點啊味道？唔算甜。唔算甜啊 ，OK 啊。咁又等我試一啖先嚇。嗱，我就試咗味道啦，都算唔甜，但係個芝麻味咧，我就覺得唔夠辣，唔夠。都係好食嘅。